果然呢個係最好食㗎，佢平衡到脂肪同埋肉個比例。個醋加埋辣椒同蒜蓉，我覺得有種泰式嘅感覺。全晚最好食係呢個，比起平時就咁食蝦滑，佢多咗啲乾貝喺個面度咧，好似多咗一個鹹鮮嘅味道。加上我食嘢好慢咧，係有啲扯嘅。Hello 各位，今集嚟到台北火鍋評比，想知道4間火鍋店邊一間最抵食，記得要睇到最後啦。另外提一提各位未訂閱嘅朋友可以訂閱咗先，我每個星期都會出片㗎。今晚我哋 book 咗食青花椒，而家準備搭捷運去中山先。青花椒係近年台灣嘅超人氣火鍋之一，特色唔係普通嘅麻辣鍋，而係會用青花椒嚟做調味。今日我由西門出發，坐捷運嘅綠色線去到中山，由3號出口出嚟，再行3分鐘左右就會到青花椒啦。距離個捷運站都幾近喎，過埋馬路喺嗰度已經見到啦。因為今次我嚟到台灣，我唔想諗要食啲咩，咁我有一個朋友咧，佢係台灣通，佢食勻晒台灣啲好食嘅嘢啦，所以我就叫佢俾咗幾間佢食過覺得好食唔會服嘅餐廳我，咁我今次咧就唔用腦咁樣跟住佢嚟食。咁其中一間咧，佢就問我打邊爐有冇試過青花椒，如果未試過嘅話咧都可以一試。咁我今晚咧就 book 咗中山呢一間分店，咁佢呢度咧係用 QR code 落單嘅，但我發現 QR code 入邊咧，佢冇我之前上網睇咗嗰個套餐。我本身上網睇咗咧，係想嗌呢一個和牛套餐嘅，但我嚟到咧，我頭先問職員，佢就話佢哋呢間分店原來係冇供應呢一個餐，咁我而家咧就要即刻改變策略，因為其實佢一入座嘅時候咧已經講到明得2個鐘用餐時間，我覺得對於打邊爐嚟講，加上我食嘢好慢咧，係有啲扯嘅，所以我而家要即刻落單。我而家應該會跳有一個2人餐，咁佢係大概1600台幣左右，咁其中咧可以揀一個肉係升級做牛三平。加400台幣。頭先喺好趕急嘅過程中，又有菜上啦。頭先喺好趕急嘅過程之中，佢已經幫我哋上咗個湯啦，同埋我哋嗰個加錢嘅牛三拼咧，佢都已經即刻上埋。跟住我發現呢度好特別就係咧，佢每一次上菜佢都會即時幫你加新鮮嘅青花椒落去，好似個湯底咧，佢嚟到之後咧，咁佢就會話啊呢啲係新鮮嘅青花椒，而家幫你加落去。跟住個牛三拼咧，又係嚟到之後，佢會有一支好似胡椒嗰啲碌下碌下嘅，即時幫你加一啲新鮮嘅青花椒落去。咁我覺得幾特別。呢度係醬料區，好似看似個選擇唔係話好多。佢有胡麻醬啦、蘿蔔蓉啦、葱花啦、豉油啦，咁有辣椒、蒜頭同埋醋。呢度有青花椒特調嘅醬汁，咁我而家試下溝先。咁首先要加1斤嘅醋，跟住加少少蒜頭。咁我都幾中意蒜頭嘅，加多少少先。跟住就係2斤辣椒，嗰啲辣椒就嚟冇晒，咁我加1斤啦。果然大家嚟到係好中意食辣椒啊，大家加到冇晒。葱花咧我就會 skip 嘅，因為我唔係太想要。跟住最後咧就係1斤蘿蔔蓉，咁呢個咧大概根據個比例調咗呢個麻辣醬汁出嚟。好似好耐都冇同大家介紹過我嘅銅鑼灣店，我嘅鋪頭係喺銅鑼灣皇室堡3樓。最近女裝啦、飾物、貼紙文具、日本餐具同好多精品都做緊折扣優惠，想呼籲一下大家趁住折扣快啲嚟門市行下，因為可能佢好快都會唔存在㗎喇。我知道大家可能都慣咗上網買嘢，所以少咗行街。其實大家都可以上去我嘅網店度睇下，網店所有貨品都係同門市同步，不過小部分嘅折扣就會係門市限定。喺我出去裝一裝醬料期間，已經上晒所有嘢食啦。呢個就係我哋嘅麻辣湯底，咁我哋冇要到雙拼，我哋淨係要青花椒嘅麻辣湯。呢個就係牛培根，呢個就係加460幾蚊台幣嘅牛三拼。咁咧佢仲會有一個油條啦、烏冬啦，同埋有個蝦滑。其實我覺得2個人嚟食個2人餐可能都已經夠，我本身仲諗住可能要加啲嘢食，我要快啲開始食啊！如果唔係，我驚我食唔切啦。呢個係頭先特調嗰個醬汁，唔知
知點解個醋加埋辣椒同蒜蓉，其實食落去，我覺得有種泰式嘅感覺，即係好似泰式好多嘢都係蒜蓉啦、辣椒啦同埋醋，佢而家就係酸酸地、辣辣地嘅混合體，所以食落好有泰式嘅感覺。試下呢個醬汁先，好食好食。我幾中意佢呢個特調醬汁，我覺得真係加落去啲牛肉度係神來之筆。我本身都中意咧打邊爐嘅時候溝個醬料嘅時候加少少醋嘅，有啲酸味提升翻個肉味。佢呢個咧本身就係用醋去做嗰個醬料嘅基底，我覺得幾夾喎。我會為咗呢一個醬料再食喎。我啱啱食咗個，我估應該係雪花牛，肥比較多少少嘅。其實頭先職員有介紹牛三拼，個三拼係咩嚟嘅？但係因為個情況太混亂，我聽唔到。而家我睇翻咧，佢應該係有安格斯嘅牛小排啦，同埋仲有雪花牛同埋牛梅花。咁應該我睇落去個樣就係唔同肥瘦度嘅牛肉咯。咁佢全部都切到好薄薄一片嘅，即係你霎兩霎幾秒鐘咧上翻嚟，嗰塊牛已經熟咗嗰種嚟嘅。呢個我諗可能就係牛梅花。即係你見到佢咧，其實係冇乜脂肪喺上邊，瘦啲嘅牛，食落一啲都唔韌嘅，即係好柔軟嘅肉感，都好食。但係我中意帶少少肥，帶少少肥咧，食落去個牛會香啲㗎嘛。咁佢呢個就比較係冇乜脂肪嘅牛嘅部分。呢一個大塊啲咧，應該就係牛小排啦。咁你見到佢個邊咧會有翻少少肥膏喺呢度。果然呢個係最好食㗎，佢平衡到脂肪同埋肉個比例，你有咬口，但係又唔會好似冇晒脂肪。好食。試下呢個牛培根，我諗牛培根應該係肥啲嘅牛肉嚟。我幾中意呢個牛培根喎，嗰個肉感幾重，佢個牛味都幾香。但係我覺得牛培根仲好食啲喎，點解咧？有我最中意喺台灣打邊爐嘅老油條，老油條就係唔可以烚太耐，要保留翻少少佢嘅香脆，都係響鈴嘅 concept 啦，即係不能夠烚得太腍。好酥脆啊，好食好食！佢嗰個特製嘅醋汁真係幾夾呢一個麻辣湯底啊！我哋呢個餐仲有蝦滑，咁其實佢海鮮咧有3樣嘢可以揀嘅，咁有墨魚滑啦，有鮮蝦滑啦，同埋一個叫鮮蝦蛤蜊，咁我就冇揀到嗰個，我揀翻普通嘅蝦滑。佢本身台面咧已經擺咗2個沙漏喺度嘅，咁一個咧係3分鐘，一個係5分鐘。我諗係有唔同嘢食，有唔同嘅時間。咁佢頭先同我哋講咧，蝦滑要煮8分鐘，而家就加啲蝦滑落去試下先。佢上邊都有完整一粒蝦喺度。佢都幾黏得幾實，即係嗰個膠質都幾出，同埋好燉得開。但係佢呢啲蝦肉就會碎咗出嚟咯。等陣試下 group 翻埋佢，掉落去先。好，而家準備倒數5分鐘先。啱啱8分鐘呢個蝦滑就 OK 啦。如果佢入邊有蝦㗎，即係一粒粒切碎咗嘅蝦，佢又混落去個蝦滑度。個蝦滑幾好食喎！佢唔知點解咧食落去有一種好鮮甜嘅感覺，同埋嗰隻蝦咧係好彈牙嘅。不過好似食得出佢唔係真係純粹淨係蝦打出嚟嘅蝦滑，我諗佢又溝咗少少豬肉落去，所以可能先有嗰個肉嘅甜味。但係我覺得蝦滑可以叫，蝦滑幾好食。真係好彈牙啲蝦。我叫呢個青蝦椒麻辣鍋，佢入邊都會有豆腐同埋鴨血。咁我見佢啲鴨血咧，其實佢都會推住架車出嚟問你需唔需要 refill 嘅。我啱啱坐低嘅時候咧，見到隔離台係有呢一個 service 嘅。試下呢個鴨血，好熱啊！個鴨血唔知係咪煮得耐咧，佢都偏辣。食落呢個鍋我都覺得係我可以食到嘅少少辣嘅程度，因為我唔係好食得辣。但係我覺得我一路食都 OK。但係呢個鴨血咧，可能浸咗好耐，佢真係啲辣味入晒去。我想講今日嘅王者
係呢度嘅芋頭，個芋頭真係好好食啊！我知有兩批人㗎嘛，一批係覺得芋頭係唔可以鹹食嘅人，而我係覺得鹹甜都可以，我係中意食芋頭嘅。同埋唔知點解台灣食到嘅芋頭可以咁粉糯嘅，平時喺香港食到嗰啲有時你煮極咧，佢都係好硬好實㗎嘛，佢真係好似而家煮熟咗之後，佢變咗好似芋泥咁樣，好好食啊！但係佢都係粒住。攝影師話出賣得好好食，我而家自卡喺呢度。呢個2人餐咧可以包埋嘢飲，或者要嘢飲咧就可以揀2個雪糕。咁我就揀咗葡萄柚果汁，因為佢另外一個就應該係烏龍茶啦，同埋一個酸梅汁。雖然佢話有42% 嘅果汁，但我飲落去我覺得都係似加咗好多糖嘅果汁咯。飲落都係加工嘅糖水咯，有少少。平時手搖嗰啲果汁咯。頭先攝影師話無腦鍋就可以，就算唔點任何醬咧，擺入口食咧，個麻辣鍋都係好濃味、好好食、好夠味嘅。但係呢度個麻辣鍋好似就係一定要加少少醬汁，跟住夠味。不過我覺得咧，可能係之前烚牛肉，即係真係烚幾秒，冇辦法將嗰個麻辣鍋嗰個味道入到落去個肉度。而家食豆腐啊，或者食個鴨血咧，就真係可以完全唔點任何醬，就咁食嗰個麻辣湯底嘅味道咯。同埋頭先朋友問咧，呢一度係咪平過無腦鍋？我諗因為之前我哋食無腦鍋咧，每次我哋都係會散叫嘅。今次呢度咧就有2人餐，咁我哋叫個2人餐本身咧，我哋想叫嗰個 A5 和牛嗰個咧係要2500幾台幣嘅。咁但係因為呢間佢冇啦，咁我哋叫嗰個2人餐咧，其實只係1600台幣到。就算加咗400蚊加嗰個牛拼盤，只係2100蚊台幣到，係平過我哋平時散叫無腦鍋。咁我哋啱啱咧就食完青花椒啦，我哋總共埋單咧食咗2300台幣到啦，中間咧包咗210蚊服務費嘅。咁我覺得咧個性價比都 OK 喎。咁佢應該係一個套餐嚟嘅。2人份咧，我覺得2個人食都真係好飽，同埋我哋都其實唔係好食得晒。即係其實佢個煲入邊會有豆腐啦，會有鴨血啦。其實我哋食完我哋啲牛咧都唔係好食到個煲入邊嗰啲鴨血同埋豆腐，可能每樣食幾嚿都食唔晒嘅。但係佢仲會不斷標俾我哋啦，同埋其實食到最後咧，佢會有一個冰糖燉雪耳咁樣嘅甜品嘅。但係因為咧我哋剩翻30分鐘，我哋仲有好多肉未食晒，已經太長啦，所以冇辦法再拍落去。咁其實佢係一個1小杯玻璃樽裝住，當係好似甜品咁啦。佢都係會剩翻30分鐘嘅時候咧，佢已經會擺低同你講，呢個係要即刻食嘅甜品嚟嘅。咁所以其實30分鐘嘅時候，佢已經話俾你聽咧，你好差唔多要食完要買單。咁但係咧，可能因為我食嘢真係太慢啦，我覺得食呢一間鋪頭唯一少少嘅缺陷就係一坐低開始咧，就已經有一種好搶有時間嘅壓迫感覺。即係坐低咗咧，佢已經會即刻同你講得2個鐘用餐時間，跟住就會好風馳電掣咁介紹晒所有嘢，然後就已經即刻問你要咩湯底。咁你嗰秒鐘咧，其實連 menu 都未睇，你已經要決定㗎啦。咁食到1個鐘嘅時候咧，佢就會拎啲鴨血啦同埋豆腐過嚟問你要唔要加啲啦，然後就已經會即刻擺低張單去問你睇下張單有冇問題，即係好似暗示俾你聽咧，你已經食咗一半啦，你要快啲埋單啦咁嘅意思嘅。然後食到得翻30分鐘嘅時候咧，我明白佢有個套路，就係佢好似酒樓部長咁咧，會派個職員每一台咧就會同你講話而家幫你將所有大碟嘅牛肉度換咗一個細啲嘅碟啦，跟住然後佢就會將你幾碟牛肉夾變做一個好細嘅碟，然後堆起一座肉山咁。由佢變咗細碟開始咧，好似唔知自己食緊邊一個部分嘅牛肉，係好難分你本身佢係屬於邊一碟嘅牛嚟嘅。不過好在就係佢每個牛嘅質素都差唔多，食落去唔會覺得話太參差。咁對於我呢啲食得慢嘅人嚟講咧，我覺得係有啲搶嘅。咁但係我覺得可能大部分人冇呢個問題，因為我真係食嘢食得好慢，所以我先至覺得，咦，點解好似我明明係叫套餐，但係要食出一種放題嘅速度咧？咁對我嚟講咧就有少少壓力嘅。好，即刻再帶大家去另一間同樣都好多人話好食嘅火鍋。今次我去呢一間咧係西門町嘅尖記，由我住嘅酒店咧係可以行到過去嘅距離。佢係收夜晚凌晨1點嘅，而我今晚 book 咗咧就係夜晚11點，係佢哋最後一個時段。不過冇辦法啦，佢實在太多人 book，我只係可以 book 到呢一日嘅呢一個時間。想再揀另一日啦，或者早少少咧都冇辦法。所以如果大家想食嘅話咧，真係要提早好多日 book。今日咧，我哋嚟食呢一間尖記啦，因為我之前咪話我問咗個台灣通朋友，佢介紹咗，我諗佢有20幾30間食店，佢俾咗我，咁我今次只可以揀一啲嚟食。但係佢同我講尖記一定要食，佢話因為尖記真係好好食，我要試下究竟呢一間火鍋係咪真係咁好食。我嗌咗一杯呢度
招牌嘅白菊烏梅汁。以前呢個佢係一樽家庭裝咁樣上嘅，以前佢係叫做白菊狗汁，但係啲人成日可能誤會點解會有狗汁呢個字啦，就係咪用咗狗去做？其實咁佢唔關事嘅，我見佢已經變翻晒個名做白菊烏梅汁。試下呢個好唔好味先？菊花嘅酸梅湯咯，原本我係見到佢叫白菊狗汁，個名好搞笑，我先想叫你試下嘅。味道係幾好飲嘅，飲得出菊花味啦。咁但係其實就係酸梅湯咯。我哋叫咗呢個係牛小排啦，咁睇得出咧佢個牛，即係可能淨係睇樣都應該睇得出嘅，食都食得出嘅，就係比起我哋之前食青花椒嗰啲牛咧係真係靚啲，同埋佢牛小排咧佢切得係厚身啲嘅，冇青花椒咁薄嘅。佢都好食，食得出佢係優質啲嘅牛肉，咁但係性價比就唔可以話好高咯。我哋叫咗一個應該係最靚嘅牛小排啦，即係你見佢呢個牛真係得六七片到㗎咋，但係呢個要成700台幣喎。至於700蚊值唔值嚟講咧，相比起我哋青花椒嗰盤咁大盤，即係佢始終畢竟一碟係得700塊，即係你可能一碟唔夠，但係叫第二碟嘅時候，你又會覺得有少少壓力，食起上嚟就冇咁爽咯。我哋咧仲叫咗一個乾貝三鮮丸，咁呢個咧我就叫咗半份，咁佢一份咧係6粒嘅，半份就3粒啦。咁我諗住試咗3粒先，又係咧啲人話呢個好食嘅。乾貝三鮮丸其實係啲花枝混咗少少剁碎咗嘅芹菜，外層再裹咗一絲絲嘅乾貝喺個面嘅海鮮丸。佢呢個乾貝三鮮睇到佢有真係好多乾貝拆碎咗。食得到佢有好濃嘅海鮮味嘅，外邊嗰層係乾貝啦，即係瑤柱啦，跟住入邊應該有啲蝦滑同埋墨魚滑嘅，即係佢比起平時就咁食蝦滑同埋墨魚滑，佢多咗啲乾貝喺個面度咧，好似多咗一個鹹鮮嘅味道，比起平時食蝦滑同墨魚滑嗰種鮮味咧係唔同嘅，呢個幾特別。呢個我覺得我蠢咗，佢係喺一個地底 B1 樓層嘅餐廳啦。咁所以我落到嚟之後，其實我個 WiFi 唔係好收到嘅。所以我點餐嘅時候咧，我撈咗好耐，因為我而家已經分秒必爭㗎啦。咁但係我點餐點咗我諗15分鐘，我都撈唔到嗰啲頁面，我睇咗好耐。跟住我就連咗佢呢個餐廳嗰個 WiFi 啦，能夠撈到嘅時候，我就盡快篤咗我想食嘅嘢。我唔知道原來佢肉類有啲都可以分做半份咁樣叫啦。見佢頂全部都係一份，咁我就已經剔咗。我呢個係485台幣一份全份啦，然後我後尾發現原來撈落個底佢可以嗌半份，份量應該會合我心意啲。而家呢一份好似對我嚟講有啲太多，不過唔緊要啦，我都叫咗啦。呢個係牛脷，係應該叫半份。佢有寫到明佢係合成嘅牛脷嚟嘅，咁佢本身肥度唔係好高啦，同埋佢係做薄切咧，咬落去會有少少韌韌地啊！你見我嚼好耐，我都仲嚼緊。以我食牛脷嘅經驗啦，呢個牛脷唔係好靚嘅牛脷，好普通質素嘅牛脷咯。我覺得佢呢個牛脷個部位真係揀得唔係太好，即係我食咗好多塊啦，佢都係偏韌咯，即係無論我錄短啲時間定係點樣，個咀嚼時間比較長。我諗係個位置，佢係切心或者佢係可能係和牛嘅牛脷咧，都會好食過呢一個牛脷嘅。因為牛脷唔係好適合用嚟做火鍋，其實一時俾牛脷沖昏咗頭腦。其實呢個真係叫半份試下就算啦，應該。佢呢度咧係得麻辣鍋啦，如果唔係麻辣鍋嘅話咧，就可以叫鴛鴦鍋。咁但係鴛鴦鍋其實另外一邊係清湯嚟嘅，咁我就冇叫到啦，我就淨係要麻辣鍋。咁佢可以分大中小辣嘅。但係我覺得呢度同其他出邊，譬如你食無腦鍋啊，或者我哋之前食嘅青花椒，最大嘅分別就係佢嘅鴨血啦，同埋佢嘅豆腐咧，唔係免費供應嘅。咁佢本身跟住呢個麻辣鍋咧，佢本身有6塊豆腐同埋6塊鴨血，開頭好似職員係咁講嘅。咁但係如果你要額外再加嘅咧，佢就唔會免費再追加俾你㗎啦。咁你就要加購，同埋每台只可以限購1次。咁我覺得豆腐同埋鴨血都要限購嘅話，好似比起其他火鍋店嘅性價比又再低啲啦。其實我
哋今日咧，因為上網 book 嘅時候佢已經好 full 啦，我哋就可以 book 到11點啦。咁但係呢度咧係凌晨1點鐘閂門嘅。咁即係話咧，我哋已經係最後一個時段，同埋無論幾多點入咗去，都只可以食2個鐘用餐時間。我哋入咗嘅時候，其實職員介紹所有嘢都已經好趕，同埋佢都真係講到明話無論幾多點入座咧，總之1點鐘都一定要俾座㗎啦，即係佢哋1點鐘係一定要閂門嘅。跟住我哋頭先食下咧，佢已經同我哋講話醬料咧12點就要收啦，佢哋就會開始做清潔㗎啦。如果要用嘅咧就要快少少。咁我就會覺得我11點先坐低，實在有啲長咯。我覺得佢呢度最大嘅特色就係嗰個湯底有一個好濃厚嘅藥材味，落咗好多嗰啲麻辣嘅香料落去，咁所以係變成咗呢度獨特嘅湯底味道嘅。咁但係你問我值唔值得用貴啲嘅價錢，專登就係要食呢一間嘅麻辣鍋咧，我覺得個性價比唔高咯，可以有其他選擇咯。即係其實你諗下，無腦鍋同埋青花椒嗰啲，咁每間嘅湯底都係獨特嘅，咁純粹睇下你自己中意邊一間嘅湯底咯。咁如果你好中意呢一間個藥材味、香料味重啲嘅湯底嘅，咁都可以選擇食呢一間嘅。我自己就可能會中意其他嘅湯底，同埋佢哋可以揀嘅火鍋配料多啲咯。食完飯之後，佢會有一個4季春雪糕送嘅。最後俾多一間火鍋店大家參考一下啦。而家我去緊呢一間咧叫做蔣家莊溫體牛肉火鍋，佢嘅位置咧唔算太方便，真係要專登搭車去嘅。我呢一日咧就係坐捷運去到中山國小站，再行8分鐘左右咧就去到啦。不過佢嘅位置咧就係一條街嘅路口轉角，所以都唔難揾嘅。我事先有上網 book 定台，呢一日嚟到咧見到都幾 full。佢同我哋平時遊客去嗰種火鍋店有啲唔同，佢唔係淨係打邊爐嗰種火鍋店，而係有埋熱炒可以嗌嗰種比較台灣啲 local 啲嘅火鍋店。呢度最出名咧就係食溫體牛，平時我聽溫體牛咧就聽得多啦，但係今次真正食咧就真係第一次。我平時以為溫體牛咧淨係講緊牛肉肉質上面嘅分別，但係原來個食法咧都會有分別嘅。店員知我係第一次嚟食咧，就示範咗一次。第一種食法就好似平時我哋打邊爐食牛肉咁樣，快速6兩6咧就食得。但係店員提我哋咧，千祈唔好錄超過5秒，如果唔係啲牛肉就會老咗噶啦。第二種就係經典嘅台南牛肉湯食法，直接將啲生牛肉、薑絲同埋少少米酒擺落個碗度，再滗一羹滾嘅湯落去個碗度，撈勻啲牛肉半生熟咧就可以食得。但係我怕死啦，唔敢用全生嘅牛肉，所以都係淥一淥先，再加薑、加酒同加湯。溫體牛咧其實係台南嘅名物，溫體係指一啲未經冷藏過嘅牛肉，因為佢冇急凍過咧，就可以避免肉入邊啲水分變成冰，影響咗佢本身個組織同埋口感啦。不過因為溫體牛咧冇經過急凍，所以佢嘅保存期咧都非常之短，屠咗完6至8個鐘之內咧就要食噶啦。所以台灣食到嘅溫體牛都係台灣本土生產嘅牛肉。要留意喺呢度嘅溫體牛咧係一份一份咁樣叫，而溫體牛咧只係佢嘅統稱。一隻牛可以食到嘅部位咧其實有成20幾種，喺呢度咧就冇得指定要邊一個部位嘅。不過同時點2份嘅話咧，店員就會盡量安排2個唔同嘅部位，等大家可以試到唔同嘅口感。另外我哋仲叫咗一份自然牛嚟試下。自然牛咧即係用天然穀物同埋人道嘅方式飼養嘅牛，就唔會打啲非自然嘅荷爾蒙嗰啲人工藥物嘅。唔知係咪因為今日我哋食呢一份溫體牛嘅部位唔算肥，對比起自然牛嗰種油花多啲呢，我就覺得好似自然牛仲好食喎。蔣家莊有做生日優惠，咁啱我哋去嘅時候呢，就係攝影師嘅生日，只要你係當月嘅壽星，餐廳咧就會送一份心肝寶貝，其實即係牛心、牛肝同埋牛柏葉。除咗肉類係 order 之外咧，其餘嘅火鍋配料都喺雪櫃度自取嘅，價錢就根據翻個碟嘅顏色嚟收費。我特別要推介呢一度嘅芋頭貢丸，開頭我以為佢係啲好普通嘅丸啦，食完先發現原來佢係咁好食噶。個貢丸食得出咧，佢係手打嘅豬肉，唔會好似機打嗰種咧變晒肉餅咁樣。佢食落咧仲好有咬口，好有肉汁，而且啲芋頭真係好好食啊！好食到呢個芋頭貢丸咧，中間有一道係俾人拎晒，我要等到店員補貨之後咧，先即刻可以再 encore 一碟咯。
除咗火鍋配料之外，雪櫃仲有其他嘢飲可以揀，但係款式咧就唔算好多，所以我就揀咗個茉莉碧螺春，飲落都幾解渴嘅。同其他火鍋店一樣，佢都有提供自助醬料區，而且餐廳咧都有建議嘅特調醬料比例。最後我仲試咗個豆皮同埋牛丸兩款配料，牛丸都幾多汁。加上今次係我第一次喺台灣食水果玉米，啲玉米真係好甜，好似食緊水果咁。最後等我總結一下邊一間火鍋店我係最推薦啦。今次所有火鍋咧都係我自費實測嘅。以味道嚟講咧，我覺得青花椒個湯底味道真係唔錯，但係可惜咧佢啲牛切得偏薄少少，淨係淥幾秒嘅話咧會唔係好夠味，的而且確係要靠醬料搭救嘅。尖記嘅湯底味道夠濃，但係好可惜佢個牛脷真係一個敗筆，以佢嘅價錢嚟講咧，實在係唔應該拎呢種肉質出嚟嘅。蔣家莊嘅湯底咧，其實就比較似係蔬菜煮出嚟嘅清湯底，但係勝在咧佢個牛肉嘅肉味唔錯，加上佢哋提供嘅配料選擇咧都唔少。我最推咧就係佢個芋頭貢丸。最後無腦鍋咧的而且確係4間之中咧，我覺得最好食嘅。佢兩種湯底無論係白湯啦定係麻辣湯咧都好食，加上佢啲肉唔會切得太薄，淥完唔使點醬咧都好夠味。餐廳環境嚟講咧，青花椒雖然唔係包廂，但係勝在佢個空間感都好足夠，每一台之間咧都會有翻足夠嘅距離，唔會覺得同隔離太近。尖記咧就係酒樓大廳嘅形式，空曠但係啲人會喺你身邊行嚟行去，而且個音樂咧實在係偏大聲，唔係人人都會中意。我自己咧就覺得偏嘈咗啲啦，因為職員同我講嘢咧，我都唔係好聽到佢講緊乜。蔣家莊咧就係普通嘅餐廳形式，空間咧都係比較窄嘅，好多嘢咧都要自助形式，例如配料咧都要自己行過去拎。無腦鍋咧就係就算2個人去 book 台咧都會被卡位你坐，感覺上咧比較有私人空間。所以我自己嚟講咧，都係覺得無腦鍋嘅環境係勝出嘅，而青花椒都不錯。到咗用餐時間啦，青花椒咧係限食2個鐘，而且由1個鐘開始咧就會有職員不斷提示你差唔多時候要走。我以食得慢嘅人嚟講咧，係會有少少壓力嘅。尖記咧同樣都係限時2個鐘，而且係由入座嗰一刻開始咧，已經會有職員強調你要準時走。而且我今次有一個少少唔好嘅體驗咧，就係食咗1個鐘咧，已經俾人收晒啲醬料，跟住就會有人喺你張台隔離開始用漂白水拖地。咁我聞住嗰陣味咧，都唔係好意思再叫第2輪繼續食啦。蔣家莊咧限時係90分鐘，但我當日去咧就冇體驗佢有執行過要我走，可能係因為冇人等緊位嘅關係。無腦鍋咧同樣都係限時90分鐘，但係佢一早已經寫到明咧，如果冇人等位嘅話，職員就唔會限制用餐時間。我去過幾次咧都冇俾人催埋單。以性價比嚟講咧，青花椒2個人嘅套餐大概係500零600蚊左右，我覺得佢份量夠多，完全唔需要就住食，價錢係 OK 嘅。尖記咧有低燒，而且佢個湯底啊、肉類啊，全部都要跟翻佢人數去叫翻佢指定嘅數量。加上我覺得佢嘅食物定價偏高，就連好多火鍋店免費嘅鴨血同埋豆腐咧，佢都要額外收費。蔣家莊嘅價錢咧就係最抵啦，湯底平，配料都平。我哋2個人食咧，大概只係400蚊港幣左右咧，都已經食到好飽，同埋食咗好多嘢啦。無腦鍋咧就係單點為主，冇套餐嘅。湯底人數少去嘅話咧，可能就冇咁抵，因為佢譬如叫鴛鴦鍋咧，係會有基本嘅湯底費同埋再加人頭費。至於肉類海鮮咧，我覺得價錢屬於中價位啦。青花椒同埋無腦鍋咧都有免費嘅鴨血同埋豆腐提供。至於蔣家莊咧，因為佢唔係麻辣鍋啦，所以就冇呢一樣嘢啦。不過尖記咧就要額外俾錢先至有鴨血豆腐，個人我就覺得性價比冇咁高啦。最後係我嘅不專業個人推薦指數，青花椒咧，青花椒的確係好食，醬汁亦都好食，整體嚟講我覺得係一個舒適嘅體驗，絕對係可以一試嘅。尖記咧由牛肉到配料全部嘢都貴，加上味道對我個人嚟講咧，我覺得唔係話好驚喜，實在係可試可不試。蔣家莊咧位置唔算就腳，但係勝在溫體牛嘅體驗咧都幾新奇，可以一試。你俾我如果去台灣只係可以食1間火鍋店，我諗我係絕對會揀無腦鍋嘅。我已經去食過好多次，而且每一次咧都冇令到我失望。下一集將會係赤峰街，今次我又揾咗啲之前未去過嘅鋪頭行下，想知道我更新版嘅赤峰街散步路線，就要記得留意下一集啦。大家有睇到嚟呢度嘅話，請俾個 like 同埋留言話俾我知你有睇晒啊！
未訂閱嘅朋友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同埋 follow 埋我嘅 Instagram 啊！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